咁龍蝦灣呢個地方點解會咁中意呢？因為佢路程短啦，大概行2至3 K 度啦，同埋風景係非常之靚，可以望晒成個西貢海之餘啦，望到綠蛋島啦，同埋尾段咧會去呢個龍蝦灣嘅石灘，同埋睇佢嘅古石刻嘅。好，龍蝦灣嘅古石刻，佢都會有少少上落嘅。咁如果快腳嘅話，其實基本上9個字，我諗已經行晒成條路線啦。哇，都好大嘅個石刻，好靚啊！我最終咧都係冇揀可樂，我揀咗呢個檸檬紅茶飲，費事咁肥啊！Hello， 早晨，又嚟到遊人止步，我係 Kinky 啊！而家咧我就身處喺呢個清水灣嘅大澳門，會同大家去邊呢？係一個咧我啱啱行山嘅時候非常之中意一個地方，就係位於西貢清水灣大澳門嘅龍蝦灣啊！咁啊點樣嚟嘅咧？就係搭呢個屯馬線喺呢個鑽石山站落車啦，然之後咧搭架91號嘅巴士啊，咁喺呢個清水灣大澳門站落車，落完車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個迴旋處啦，然之後轉左，再靠右上一條斜路，沿住馬路行，即係我身後邊呢條馬路啦，行15至10分鐘咧就會去到龍蝦灣郊遊徑嘅入口噶啦。咁龍蝦灣呢個地方點解會咁中意呢？因為佢路程短啦，大概行2至3 K 度啦，需時就2至3個鐘啦。如果慢慢行嘅話，同埋風景係非常之靚，可以望晒成個西貢海之餘啦，望到綠蛋島啦，同埋尾段咧會去呢個龍蝦灣嘅石灘，同埋睇佢嘅古石刻嘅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會同大家去噶。咁所以而家事不宜遲，整裝待發，即刻出發 ，Let's go！ 今日遊人止步會同大家去位於清水灣大澳門嘅龍蝦灣。前往方法，大家可以乘搭地鐵於鑽石山站落車，前往巴士站乘搭91號巴士，響大澳門落車之後，沿馬路步行20分鐘就到達龍蝦灣郊遊徑嘅起點㗎啦。龍蝦灣係香港清水灣半島嘅一個海灣，背靠大嶺同面向清水灣。佢除咗一個釣魚熱點之外，亦係一個潛水嘅好勝地。而且龍蝦灣郊遊徑輕鬆易行，亦有360度環迴美景欣賞，絕對係一條非常之適合新手嘅路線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呢，你會見到啦，左手邊就係龍蝦灣郊遊徑嘅入口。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雖然佢係郊遊徑啦，但係我哋一起步咧都要上翻少少嘅樓梯先啊。我諗上10分鐘咁啦，係啊，大家嚟郊遊就慢慢行啦。因為佢個梯級又唔係話真係好斜啦，同埋好急嘅。同埋今日咧都幾好風啦，沿途都有啲樹蔭遮住，咁大家就唔使咁辛苦啊，驚俾太陽太曬住咁樣唔舒服咯。其實我自己咧真係好中意自己一個行山啊，即係慢慢行郊遊嗰啲啦。咁但係咧通常如果我自己一個行嘅話咧，都會選擇一啲比較即係安全啲嘅路線啦。咁你通常郊遊都係想洗滌心靈、想靜心噶嘛，所以通常我都係中意自己一個行下咁樣咯。哇！好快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大嶺童嘅標高處啦，高291米啊，同埋咧有埋呢個大嶺童嘅觀景台啦。咁我哋睇下啲風景先。頭先我就講啦，可以望到成個西貢海啦、相思灣啊、牛尾洲啊、滘西吊鐘洲。其實我最中意出嘅島啊，都喺晒前面。不過今日都係有少少大霧啊。咁陣間我哋咧就沿住個山仔一路落啦。其實都幾快行完，同埋呢度都幾易行。係啊，頭先我慢慢行上嚟，我諗用咗15分鐘到啦。不過咧今日有啲風，但係我都出晒汗啦。呢個就係嗰個跳板石啦，好得意啊佢。你可以睇呢個位啦，打卡。唔知我可唔可以喺度打卡咧？試下先。
頭先咧，我哋喺跳板石欣賞完風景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就慢慢落翻山。其實都真係幾好行，因為咧其實好快已經上到頭先標高處嘅位置啦，已經有咁靚風景欣賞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路徑都非常之清晰嘅，我哋沿住呢個主徑一路行咧，就一定唔會蕩失路啦。咁行到冇耐咧，有個平位咧，咁就可以望到頭先另一邊啦。嗰邊應該係上陽下陽嗰個位置啦，我諗。跟住咧，前面咧就係綠蛋島啦。其實綠蛋島咧，佢未有呢個名之前咧，前身個名咧，其實佢正確係叫爛牌嘅。綠蛋島喺疫情嘅時候咧，非常之多人去一個外島啦，真係玩爛晒。不過我諗而家都即係有旅行去嘅時候，其實周圍都比較靜啊。香港咧真係好多隱世嘅打卡靚景同埋石景啊，所以每次我出親去行山或者旅行啦，都會帶定個手提電話或者 GoPro啦，隨時隨地咁樣影靚相，影好多片俾大家睇啊，留低啲珍貴回憶啊！唔知大家咧影完啲相或者影片咧會點樣處理嘅咧？咁我問過好多朋友咧，其實佢用手提電話影咧都唔會特別去做 backup 噶。當佢想睇翻啲舊相咧，抄翻舊手提電話咧，原來自己都唔記得咗個登入密碼。咁我自己都試過有次去旅行啦，影咗好多相同埋拍咗好多片啦，諗住剪幾條 YouTube 片俾自己嘅，點知咧發覺手提電話壞鬼咗，同埋本身咧冇做備份嘅習慣啦，所以咧嗰次旅行咧啲相同埋啲影片係完全冇晒，非常之唔開心同埋後悔啊！所以我而家醒啊，隨身咧攜帶咗呢一隻 SanDisk iXpand Flash Dry Lux 嘅商用手指，即時做備份。尤其是我哋呢啲 YouTuber 咧，影片對於我嚟講咧，簡直係生命嘅一部分啊！少咗一段 footage，最後都完成唔到一個作品啊！有咗呢一隻 USB 咧，咁就可以即時做備份，咁就唔驚冇晒啲珍貴回憶啦。呢一隻手指同普通手指有啲咩分別呢？以下落嚟就介紹俾大家知啦。今次要同大家分享下呢一隻 SanDisk iXpand Flash Dry Lux 嘅商用手指。呢隻 USB 同普通嘅手指當然有分別啦。佢有兩個連接頭，分別係 Lightning 同 Type C 頭，而且佢可以用喺 iPhone、iPad、Mac 或者 USB Type C 嘅設備，甚至乎 Android 手機都可以用到。佢仲有個特別嘅功能，只要每次插入呢隻 SanDisk iXpand Flash Dry Lux 嘅商用手指，佢就會自動備份你 iPhone 上面嘅相片同埋影片，非常之方便。最重要嘅一點係，佢可以透過 iOS 裝置同埋電腦，為檔案同相片提供密碼嘅保護，咁就唔驚你嘅相片同私隱外泄啦。記得 download 埋 iXpand Drive 呢個 Apps， 可以方便管理我哋嘅資料。講起方便，佢亦採用咗螺旋式鎖匙扣設計，無論掛喺背囊、手袋或者一啲小吊飾都得㗎，超方便隨身攜帶。最後同大家分享下佢嘅容量啦，分別有64GB、128GB 同埋256GB，方便大家選擇㗎。如果大家都想用嘅呢隻儲存裝備嘅好拍檔呢， SanDisk iXpand Flash Dry Lux 嘅商用手指絕對大家係必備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我會將佢資料擺喺諮詢欄入邊，方便大家查詢翻同埋了解更多㗎。而家呢，我哋都開始落山啦。其實呢條路線咧真係好簡單啦，同埋都幾短嘅，佢都會有少少上落嘅。咁如果快腳嘅話，其實基本上9個字我諗已經行晒成條路線啦，1至2 K 度啦。如果真係慢慢郊遊、慢慢行、坐低食下嘢嘅話呢，我諗2個零鐘啦，基本上都行得晒噶啦。不過佢啲風景係真係幾靚，今日就有少少煙霞咯。如果平時真係藍天嘅話呢，其實可以喺嗰啲石位嗰度啦，或者好似頭先跳板石呢，其實坐1個鐘都得啦。因為真係好舒服。而家咧我就慢慢沿住啲石溝落去啦。其實下邊嗰個位咧已經係馬上學校啦。陣間我哋落到嗰個位置咧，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會落埋呢個龍蝦灣石灘，同埋睇埋佢嗰個古石刻嘅。因為我約咗人咧5點幾喺旺角交收啊，揾阿標交收翻呢毅行者嗰啲臭衫，已經噏咗成個禮拜啊，好驚啊！而家我係啊，我驚有菌同埋打開嗰陣味真係唔知咩味啊，好驚啊！所以我都唔好意思咧，將佢袋衫咧擺佢嗰度咁耐，想即刻嗱聲攞袋臭衫翻屋企洗咗佢先。如果唔係真係漚菇我驚會。
即係生晒啲菇出嚟嘅陣間。好啦，落咗嚟啦，終於。咁咧，你見到兩條分岔路啦。左邊呢邊咧就係靠公廁方向啦，就係我哋出翻去咧就係向住呢邊方向行。咁我哋咧首先去呢個龍蝦灣郊遊地點啦，咁就係睇呢個龍蝦灣嘅石灘嘅。咁我哋就向右邊方向落去先。咁陣間咧都會沿路折返翻上嚟喺公廁嗰邊穿翻出去嘅。因為我哋而家面向馬上學校嗰個沙圈咧，咁我哋右邊咧就有條路，咁就落去石灘嗰個位置啊。我行過幾次龍蝦灣咧，我都未落過呢個龍蝦灣石灘，落去望下先，已經聽到啲海浪聲啦。佢咧前方咧有個危險路牌，咁有條小徑嘅，咁我哋就沿住小徑咁樣行落去，小心啲行就 OK 噶啦。都少少多垃圾喎，我覺得呢度。哇，原來都好大噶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後邊，超級開揚，超舒服。呢個龍蝦灣石灘。好咧，而家個太陽唔係咁曬咧，咁呢個陽光係非常之靚啊，照落啲海水嗰度，好舒服啊！誒，前面有人釣魚我都。好啦，我哋欣賞完海景同埋吹完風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就上翻去馬上學校嗰個位置啦。咁就去翻頭先咧，我哋落嚟咪有個公廁位嘅，喺公廁嗰個位置出翻大馬路啊。咁啊，差唔多完成我哋今日嘅旅程啦。不過我哋行翻出去搭車嘅時候咧，會路經呢個龍蝦灣嘅石刻嘅。咁陣間咧，順便落去睇埋。買可樂飲好咧，好啦，買罐飲下。我最終咧都係冇揀可樂，我揀咗呢個檸檬紅茶飲啊，費事咁肥啊。哇，正！因為我冇帶水啊，今日唔記得咗，同埋個路程都唔會太長啦，所以都 OK 嘅。但係你哋唔好同我一樣都唔帶水，起碼帶1 lit。係，因為沿路都係冇補給，雖然路線係比較短少少啊。但係有時口渴上嚟真係想飲水都真係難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沿住馬路一路行出去啦。如果咧平時有揸車嚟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泊喺大澳門，其實都唔順路嘅。你可能真係行得攰嘅時候咧，真係 call 的士咧，啲的士先可以入到嚟咯。如果唔係，都要行翻出去大澳門迴旋處嗰度先可以有車接咯。呢個就係龍蝦灣石刻啦。咁你見到個牌之後呢，有條樓梯呢，咁就沿路落去就得啦。咁頭先呢，喺嗰個公廁出口呢，我諗大概行5至8分鐘啦。其實你留意呢，右手邊啦有個龍蝦灣石刻嘅路牌啦。咁沿住呢個位置落去呢，咁就已經係㗎啦。我沿住樓梯落嚟咧，好快就到呢個石刻啦。好，龍蝦灣嘅古石刻。除咗石刻之外咧，呢度個風景都非常之開揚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打卡位嚟嘅。龍蝦灣石刻於1978年一群遠足人士發現，圖紋呈飄忽嘅幾何形狀，隱約見到鳥獸同埋眼睛嘅圖案。因為日久風化，圖紋極為模糊。而呢塊石刻亦被列為香港法定古蹟之一。而家咧，我哋沿住樓梯上返去，
咁啊上翻馬路啦，行翻15至20分鐘啦，出翻頭先我哋大澳門嗰個迴旋處啊，咁就搭翻車出翻市區。頭先你都見到啦，原來香港係好多古石刻嘅。咁暫時咧我就去咗呢個黑角頭石刻啦，同埋呢一個龍蝦灣嘅石刻。見到咧香港仲有好多唔同嘅石刻咧，搞到我好想去發掘下佢哋啊！剪翻一條 YouTube 片咧，係尋找香港石刻嘅片俾大家睇。不過應該都冇咁多時間，同埋通常石刻嗰啲位唔知點解都係海嗰個位置嘅，可能有啲會比較危險啲啦，可能要裙邊啊泳裙先可以見到。好啦，我哋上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哋上翻嚟石屎路，咁啊沿住呢條馬路啦行翻出去啦。頭先講咗，我諗大概行15至20分鐘啦，咁就去翻頭先啦大澳門迴旋處嗰個位置啦。咁如果肚餓嘅話咧，其實嗰度都有啲士多咧，可以俾大家食下嘢，咁啊先圓滿咁離開。不過今日我自己一個啦，同埋我又唔係太肚餓，所以陣間有車嘅時候咧，我就搭車走噶啦。咁我記得係有小巴翻坑口定寶林啦，同埋巴士咁樣翻鑽石山啦。因為我要出到去先知，或者如果大家想快啲嘅，可以 call 的士咯。不過今集輕鬆郊遊嘅龍蝦灣呢，就到此為止啦。秋冬季都係繼續行山啦，同埋露營啦。夏天就繼續出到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我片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遊人止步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 share 埋俾朋友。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今日遊人止步又到呢一度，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嘅片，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，仲有 subscribe 埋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